艦最入面嘅地方，馬尼都係。佢哋呢一班人，我哋呢邊啊，不過貝爾尼，你到底想做咩啊？我想將呢啲偽裝隕石拖晒機庫前面。原來係咁，我都幫手啊！兩木架你波喺前面，做乜三人都衝去？阿洛克，出動！做咩啊 ？No， 睇唔到前面啊！跟出嚟，有冇監視器先係我？你係接睇前面嘅監視器啊？應該就有嘅。嚟到啦！嚇！你呢個女人咪阻住晒啊！竟然夠膽激開我上位，唔使知我會放過你啊！怪就怪佢自己蠢得滯，俾我踢開啦！得啦，呢一嚿嘢係同中央攝影機連接住㗎，前面嘅所有情況都睇到。嚇？好細喎！咁就可以用嚟緩衝㗎啦。嗱拉雅，唔使放得咁實㗎。係，我知道㗎啦。呢度唔係你哋班人嘅遊樂場嚟嘅。到我新加入部隊。無賴家雲就係識人多蝦人少。我先能夠換句同我收聲。多華新疆嗰班人係絕對唔會用步槍嘅。點講都宇宙磁帶教嘅信徒嚟。上面捉住佢！俾佢捉住咗。你翻去同你嘅馬斯蘭玩煮飯仔咪好啦。俾佢斬佢咗！你唔好講笑啦，我嘅任務要捉住111呀。啲地球人既用埋飛彈。神威！冇計啦，要幫巴拉蘭點都要用㗎啦。好在有你咋，我差啲就俾佢哋靠數量打低咗啦。米加凡納開始加速啦！你見唔見到啊？艦長！你哋應該睇到啦，跟住嚟，好艦長。嗰度係向上23度。唔啱啊！嚇？我23度咩？向上30度先唔啱，跟住落嚟米加凡納要向左3度，跟喺新月船正後方。嚇！喺正面。係啊，嗰隻唔係新月船。G 4路退出去嘅話，就冇人會打米加凡納㗎啦。G4路夫出咗嚟啦，天面！終於都肯乖乖地走出嚟俾我捉住啦咩？不過都話佢夾班人，捉唔捉啊？你哋班地球人啊！馬斯蘭佢哋都過咗嚟。我對你全力攻擊㗎！馬斯蘭，快啲停啦！3號同4號都要開火！你真係咁想送我上死刑台咩？你覺得嗰班人真係會聽你嘅停船命令咩？嗰部機嘅機師已經走咗，而家新月船就喺嗰邊咋，明明就唔可以用雷射槍打。停手啦！去捉隻111啊！自射林波，你昆巴上校好好咁分析你嘅性能啦！貝爾尼，呢部 G 4路夫係有作為人質嘅價值㗎，借俾我好過俾班衰人搶走，一個二個都想搶走佢。我係唔會俾你哋得手嘅。我睇住你啦，地球人！馬斯納，就全力掩護我啊！射干擾擴大緊啊！俾佢彈開咗。111係怪物嚟㗎！你哋快啲翻去啦！小心攻略，要處提升。今次弊啦，越嚟越接近新月船啦！阻止落黑炮啦！到新嘅船就喺前面嘅咩？佢嘅引擎而家仲喺度空轉，預熱緊啊！佢喺度為翻去維納斯星團做緊準備啊！不過我哋淨係可以匿入新月船度咋，最大戰速前進。What？自
庫情況唔多好啊！嗰個唔係普通嘅電池護罩，佢個護罩一條條咁嘅，係等離子之類嘅嘢嚟。係啊，嚟緊啊，埋緊呢邊啊！向住嗰樣嘢攻擊！要打咁啊！呢部機係怪物嚟㗎，到此為止啦！係咁大啦，一嘅機師，自射龍門都一樣有光子護盾㗎。千祈唔好接近新月船啦，唔係嘅話會有報應㗎！最大戰速前進，快啲停啊！艦長，都係減速啦，唔得，用最大戰速前進。落級拍啊！幫埋條命，你一定要幫佢啊！呢就係8號射港巡嚟啦，就連加特加州嘅雷射劍管都可以擋得住。嗱拉架，即刻切斷偽裝隕石嘅鋼索！嚇！快嚟啦！睇到啊！Oh my god！小騰啊！少少！大小姐就嚟撞啦！我絕對唔會俾佢哋撞㗎！嗱拉架小姐，係冇跌落去啊！小騰啊小姐，右邊啊！唔得啊！就係咁啦，先停啊！穿過咗啦，穿過咗啦！已經去咗新宇船裏面啦。落級拍，咁會搞上軍事法庭落啊！啊！你點啊？有冇事啊？司令，我發誓，我已經搏晒命咁去戰鬥㗎啦！得啦，我知啦，我知道你有啊，落下，咩嚟㗎？落下你離開啊！如果向住呢邊嘅話，呢塊嘢嘅震動就會變強。我諗羅魯卡先生佢哋之前想同我講嘅，應該就係呢樣。不過法拉米尼亞小姐曾經講過，世界上可以確認漢密市場未設計圖傳說嘅人，就連一個都冇。佢話一個都冇。如果呢度係門嘅話，應該會打開嘅喎。打開咗，會唔會太過大啊？應該唔係工場嚟。嗰個圖案冇錯啦，呢個一定唔係巧合嚟，形狀一模一樣。係咁，我嚟㗎啦。